我哋嘅兄弟姊妹們有福音啦！好多人咧喺香港買咗我哋嘅手機之後咧，話去維修，又或者買咗我哋啲故障機之後想去維修，或者自己部手機壞咗之後想去維修，搵唔到地方，一直要我哋推薦話深圳華強北邊度咧值得信任嘅地方可以維修到手機嘅。今日終於有啦！好，今日嚟到呢個嘅華強北願望商場啦，跟我鏡頭一齊嚟去探一探我哋嘅老師傅曾師傅。嗱，嚟到呢度咧之後咧，就會發現咧，呢度係入到嚟之後好多間嘅維修店啦。其實好多人都唔知係點揀嘅。其實一定要揾一個信得過同埋唔會呃人嘅師傅，係真係好難嘅。咁我今日推薦大家揾呢個啦，楓葉。嚟到呢個嘅 A1166鋪頭，揾阿曾師傅啦。佢哋呢度咧係我比較信任嘅推薦嘅鋪頭，無論 iPad、MacBook、安卓甚至 iPhone 各型號，佢都係可以維修嘅。最緊要嘅價錢係好相宜嘅，好平嘅。對於我哋嚟講，係同香港比較之下咧係平好多嘅。例如 iPhone 14換個電池都係100零蚊咁上下啫，屏幕。咁你要睇下你想換咩屏幕噶啦，想換原裝嘅屏幕就可能貴啲，想換嘅第三方屏幕就比較平。最緊要有一樣嘢小貼士我同大家講，其實呢度好多鋪頭換電池咧，佢係唔幫你換埋電芯，導致電池係彈屏嘅。但係阿曾師傅咧係好有心機，幫你換埋嗰個電芯排線，令到佢手機係唔彈屏嘅。呢個好緊要噶，對於我哋回收扣嘅錢都係好緊要嘅。同埋，如果你留意咗我呢條視頻，拎住呢條視頻過嚟咧，揾阿曾師傅，當然有個優惠價、粉絲價俾大家啦。有興趣嘅就過嚟揾佢啦。